Hello，大家好，我係 Nano 啊。今日咧就要介紹嘅咧就係以呢個創造同埋色彩為主題啦，以呢個普通少女為基礎啊，同埋咧就可以按呢個個人喜好嚟配搭嘅模型啊，就係佢哋啦。冇錯啦，佢哋就係呢個創彩少女庭園啊。咁首先咧第一彈啦，呢個咧就係結成 Madoka 啦。咁呢個咧就係結成 Madoka 嘅限定特別色啊，粉紅色嚟噶。咁同埋咧佢每一彈即係推出一個人物嘅時候咧，就會有多一盒呢個小配件啦。咁今次呢個配件咧就係呢個咖啡嘅台凳啦，同埋有啲少少嘅食物咁樣嘅。咁創彩少女庭園啊，就係一個咧以豐富顏色為主題嘅一個少女模型系列啦。咁呢個諗法咧就係由呢個Film Arm Girls 啊個 Warp Radio 嘅節目其中一個環節咧，就係話將一啲 Film Arm Girls 咧就即係佢所有嘅機械 parts 咧就除晒佢，咁咧就再幫佢哋咧着上一啲可愛嘅衫啦。咁用一個呢個叫做人偶公仔嘅形象去投稿俾即係個 Warp Video 咁貼翻啲圖出嚟咁樣啦。咁跟住咧開始咧就即係有越嚟越多人啦，就即係會出現咗一個諗法啦，就係想要一個普通少女素體嘅模型啊。而策劃創彩少女庭園嘅龜山直行先生啊，咁即係真係咧可以話係創彩少女嘅爸爸啦。咁佢本身咧就係喺手屋嗰度咧就係擔任呢個綜合製作嘅。咁其實企劃嘅起始階段嘅時候咧，就係純粹用一個通用服裝嘅素體咁樣嘅呢個概念啦，就去命名佢哋做呢個裝扮少女嘅喎。不過咧，佢就即係覺得呢一個名啦，就捉唔到呢個企劃嘅神髓啊。咁而最後咧，就係決定咗用呢個創彩少女庭園去做標題啦。咁創造啦、色彩啦、少女啦。而庭園嘅意思咧，就係即係好似一個庭園咁即係有花就梗係有啲草啊，有啲小橋流水咁樣去襯托住啦。咁即係話咧，除咗少女之外咧，就當然就係即係要一啲小配件去襯托住咁解喎。原來咧考慮呢個標題嗰陣咧，前提嘅條件啊，係要同蒼心元老師啊，即係呢一個系列嘅人物設計師啦，咁要同佢繪製嘅插圖咧，要互相配合喎。咁即係話咧，如果咧就請一第二個人去做呢個角色設計嘅話咧，咁可能咧就唔會用呢個創彩少女庭園呢個標題噶啦。咁講起深倉元老師啦，咁筆下最出名嘅咧就係呢個 VTuber Kizuna Ai 啊。咁至於即係點解咧會邀請到呢個深倉老師咧為今次嘅作品去做一個設計咧？咁係因為咧創彩爸爸啦，希望咧就有一位可以描繪出一個唔會受時代或者係潮流而影響啦，但係咧就具有呢個普遍魅力嘅角色啦。咁所以咧就注意到深倉老師啦。咁由於深倉老師啦係一位即係人氣非常之高嘅畫家嚟㗎，咁所以咧連手屋咁大間公司都好驚佢會拒絕啊，咁所以咧創彩爸爸咧就將呢個企劃嘅宗旨啦，今後即係之後想再要做啲咩作品咁樣嘅理念咧，就整理成一個資料咁樣咧，就交晒俾老師睇喎。咁當然咧個結果咧就梗係 OK 啦。而呢個系列嘅原型師咧就係遠家裕之介盒面嗰度咧佢寫咗做Maruya啦，用個化名啦。咁其實即係咧同廠嘅呢個裝甲娘阿基里斯啊，即係同埋有一啲原創嘅裝甲機械人咧都係有份佢即係有份設計啦。咁今次咧即係咁專門去負責呢一個即係少女嘅 project 啊，真係可謂呢個係第一次㗎。講咗咁多啦，咁其實咧今次嘅外盒都好值得即係睇下㗎。咁呢個好似同人誌咁樣嘅封面咧，其實係深倉老師要求㗎。咁順帶一提啦，其實即係包裝設計啲插圖宣傳手冊官網上面所即係全部用嘅各種素材嗰啲主題嘅色彩全部咧都係即係手屋入邊嘅女性嘅 designer 同埋深倉老師一手一腳包辦㗎。咁我哋而家咧就打開佢睇下入邊先啦。咁我哋由說明書開始睇起先啦。咁就今次個說明書咧就好神奇，唔知點解佢呢版彩色咧佢就另外咁樣附送喎。咁係啦，都見到啦，個封面啦就即係好似一本同人誌咁樣啦。
而打開咧就係因為創彩爸爸咧，佢就講過咧，就想呢個創彩少女庭園啦嘅角色咧，就即使係要砌啦，咁但係咧都會比其他即係美少女系列簡單得多咁樣㗎啦。咁所以咧就即係今次咧就睇咗呢個先，呢個彩色上好靚。然之後咧所以佢就話咧，今次啲說明書咧就會係即係嗰個教你點砌啊，嗰個方法咧就簡單啲啊。咁其實睇落咧，即係我就覺得咧，好似睇緊嗰個姨媽家私嗰啲教你點砌家私嗰啲咁樣啦，又簡單但係你又會明佢講乜咁樣噶喎。咁啊頭先都見到啦，分咗咁多色啦，咁但係其實咧就佢所主要嘅 part 咧就其實就唔係好多嘅，唔係應該係話個主體就唔係好多嘢，但係咧同一個部位咧可以替換嘅地方咧就有好多嘅。咁眼啦，同埋咧水貼啊，你睇下喎，有咁多種㗎喎。咁今個系列啦，作為呢個用呢個普通女仔為主題嘅組裝模型啊嘛，咁所以咧即係模型支援嘅產品咧就唔係即係嗰啲武裝類啊、啲刀啊、劍啊嗰啲物件仔啦，咁而係呢個日常生活中咧，即係成日都會見到嘅小物件嚟啦。咁啊，好似即係呢個啦，其實呢個咧就係一個電話啦。咁跟住咧就會有紮頭髮嘅呢啲箍箍啦。咁啊，然之後咧就即係大家都會常見嘅呢個日式書包咁樣啦。咁啊，即係每一種咧基本上啦，你都會係攞個上手嘅嘢嚟嘅。介紹咗咁耐啦，咁啊都係時候開始砌啦。咁啊喐手噶啦喎。咁咧就話咁快啦，就其實都砌晒噶。咁總共嘅時間咧就應該用咗2個鐘頭以內咧就已經搞掂晒噶啦。咁睇下係啦，已經完成咗啦。咁咧都見到啦，有3條裙啦，因為咧今次呢個系列咧就係想挑戰啊，從來未試過有即係着住條裙嘅坐姿啊，所以咧即係好多唔同款式嘅裙啦。咁呢個啦，呢個一個啦，跟住呢個係真係坐姿嘅裙啦。然之後就當然係即係佢着緊嘅普通嘅呢一個樣嘅裙啦。咁就因為啦，即係坐喺度啦，嗰個髖關節咧就即係需要呢個大幅度嘅屈曲啊，咁所以咧就嗰個小褲褲嗰個 pass 咧都要換過嘅喎，咁都見到啦，其實即係大髀啊，連大髀嗰個 pass 咧都係獨立咁樣都要換過噶。咁至於呢個系列嘅可動性啦，咁對比起機梁嗰啲即係幅度咧，咁即係梗係少咗好多啦。咁一來咧，因為即係佢着裙啦就會限制咗啦。咁即係二來呢個系列咧，其實就即係重視呢個美觀感咧，就多過你呢個可動玩樂咁樣噶嘛。咁不過咧，即係就住呢一點咧，即係佢哋咧都盡量做咗一個即係可以令到佢喐得多少少嘅方法啊，就係佢哋嘅腰啦，同埋佢哋嘅腳咧係可以拉出嚟嘅喎。咁而家咧就示範一次啊，咁睇下啊。咁即係普通咁樣啦，普通活動咧咁個腳啦，大約就係即係伸到咁多啦。咁但係佢咧有個特別嘅就係你可以拉起佢條腰，同埋腳咧係啦。咁其實而家拉咗啦，咁咧嗰個可動嘅範圍咧就多咗好多噶咯喎，已經可以。咁咧雖然即係就咁睇啦，覺得咧嗰個腰咧好似長咗咁樣啦。咁但係因為即係佢係課你係一啲比較另類嘅動作咁樣啦，所以咧就即係我都覺得 OK 嘅。咁即係你唔要嗰陣，咁你咪幫佢拉翻落去咯，就係咁樣樣啦。咁輪到個手啦，其實佢咧個手掌咧係即係跟埋嗰啲袖口嘅形狀咁樣去啦。咁即係當然啦，你砌嘅時候咧就要即係跟翻嘅係邊一隻手就係邊一個袖口咁樣去做啦。咁即係除咗即係嗰個說明書好清晰咁樣介紹之外咧，其實佢嗰個袖口入邊咧，你砌嗰陣咧，你會見到佢即係會有少少標記喺度話俾你聽邊度係上下咁樣啦。咁即係真係唔使怕砌錯嘅。咁同埋即係啲袖口咧有好多個唔同形狀咁樣啦，即係都幾易認嘅。咁
咁今次呢個系列啦，佢咧就可以砌到3個完整嘅頭出嚟嘅喎。咁即係頭髮啦，再加埋表情啦，咁樣去配搭啦，咁啊其實咧就變相咧就即係多好多花款可以玩咁樣啦。咁同埋咧，即係因為頭髮咧就想即係做翻啦深創老師嗰啲畫咧閃靈靈咁樣嘅感覺啦。咁所以咧，其實頭髮今次咧就會係即係比較反光咁樣啦。咁但係即係如果覺得怪怪地嘅話咧，就可以即係自己啦，就去做翻一個燒光咁樣啦，咁啊即係都 OK 嘅。咁你頭髮啦，咁其實佢都分咗好多件啦，咁嗰啲件咧又細細條咁樣啦，咁啊同埋即係驚甩啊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即係黐一黐膠水咁樣啦，咁就同埋咧，因為佢最尾咧，你呢度都見到啦，佢嗰個髮夾咧，其實都要自己上色噶喎。咁啊有見及此啦，咁我哋而家嚟上一上個頭髮髮夾個色先啦。都見到個髮夾咧就係呢個粉紅色同埋呢個淺藍色噶嘛，咁不過咧即係穩陣起見咧，我都係覺得用白色去做翻個底先會好啲啦。咁今次用嘅咧就係水性油嚟嘅，咁都方便啲啦。水性油又唔使噴出去，唔使剩冇乜味咁樣啊嘛。都見到而家咧就油咗一陣啦，係啦。咁但係咧，我覺得未夠白喎，咁又要再等多一陣啦。呢個啦就係有咗幾次白色啦，咁都好明顯啦，而家已經係啊。跟住咧就上邊個粉紅色，下邊個粉藍色，咁油咗粉紅色先啦。而家呢個係油咗一浸粉紅色啦，咁其實都係唔係太明顯嘅。而家咧就油咗2-3浸啦，咁OK 清晰。油完粉紅色咧，就輪到油呢個粉藍色、淺藍色、粉藍色。咁咧第一浸粉藍色，哎呀〜粉藍色上落去白色度又 OK 喎，係啦，咁咧就即係搞掂咗啦，個髮夾就好簡單。咁頭先咧3個頭咧都已經油晒啊，咁個書包我都油埋添噶啦，咁你睇下喎，即刻咧唔同晒啊，成個 feel 係啊。咁原色啦，原色就已經搞掂咗啦。然之後咧就咧仲有呢個特別色啦，同埋有啲嘢即係小擺設咁樣啦。咁其實咧都已經完成咗噶啦。咁我攞翻晒上嚟先啦。咁然之後咧，其實佢呢個配件嗰度咧就會有呢個珍珠奶茶啦，同埋呢個可麗餅啦。咁即係都係時間關係咧，我都已經上好咗色噶啦。咁都提一提翻啦，即係呢一個小擺設啦，咁其實咧就即係唔止係得呢啲嘢嘅，最重要咧就係佢咧就送多一個樣啦，送多一個即係好味嘅樣啦。咁咧到底即係其實咧買呢盒嘢係即係為咗個樣啦，定係為咗啲擺設咁自己諗下啦。如果咧想將其他作品嘅頭咧換上去嘅呢個身度啦，咁其實咧佢有俾多一個頸嘅 pass 你嘅喎。咁嗱，我哋睇下個對比有咩唔同啊？係啊，係啦，咁咧都會見到啦，佢原本個頸個 pass 咧就比較細嘅，咁大即係佢另外送多一個大啲嗰個呢個關節頭嘅 pass 咧，咁其實佢呢個咧係可以 for 到呢個女神裝置用嘅喎。咁而家即係換下佢嚟試下啦。咁咧，哇 fit 晒啊，簡直係。咁另外至於咧，亦都發現咗啦，原來咧 SkyTip 廠嘅 Sophia 佢哋呢個系列咧，佢哋都啱用嘅喎。
呢個系列咧，對我呢啲唔太好戰嘅嚟講咧，就真係好好玩喎。咁因為咧，即係可以咧做喺公仔日常啦，咁啊即係配上咧唔同嘅作品啊嘅角色一齊嘅話咧，咁啊大家相親相愛啊，和和平平咁樣相處咧，見到佢哋啊，真係覺得好開心噶。創彩爸爸咧就話過咧，手屋至今咧都仲未有呢個企業嘅形象代言嘅角色啊，所以咧佢就希望咧以後一講到手屋嘅話咧，就會令大家聯想到呢個創彩少女庭園中嘅角色啊。咁咧呢個系列咧就真係咧百搭萬能噶喎。咁咧聽講咧即係嚟緊啦，又會有再多2個角色啦。咁同埋每一款嘅角色咧都準備咗呢個9款嘅表情啊，即係仲有咧。計劃成呢個冬天衫啦，同埋夏天衫等等嘅之類咁樣再去推出嘅喎。哇！估唔到咧，即係連呢個模型都有 DLC 啊！呢次大劑啦！呢個系列咧又真係好玩又靚啊！我諗咧佢之後再出嗰啲啊，我都會買晒佢噶啦。咁咧下次咧又砌第2彈嗰陣啦，又再介紹多少少咁樣啦。咁大家咧就記得嚟 like 同埋訂閱我嘅頻道喎。咁啊真係下次又再見啦，拜拜。